士啦，喺天台上邊，即係喺一啲公屋井字形嘅天台上邊，咁就企圖自殺，咁啊驚動咗嗰啲secure 啦，咁樣報警咁。環境成長咧，其實係唔係咁好嘅。佢自己都話自己係壞過嘅。咁佢有2個仔女，亦都有個先生啦，但係離咗婚。咁佢獨力去養緊2個仔女，內疚，覺得自己係做得唔好，去教唔好佢兩個仔女，以至到佢2個仔女啲成績啊唔係好好啊，或者其中一個仔女想離家出走咁樣。咁即係俾我反省得到，其實即係有時候咧，佢好多人外界咧社會覺得其實自殺嘅人士好多都係唔好，好多個批評，佢可能會係佢驚做得唔好嘅嘢，所以先至要死啫。咁其實正唔係，我覺得佢出發點就係因為有個冇愛，因為佢係好錫佢2個仔女，以至佢即係諗唔到方法去解決，去諗到一啲極端嘅環境下，去想解決呢個嘅諗唔通，就係話你而家都唔喺世上嘅時候，佢2個仔女更加係冇人去幫佢，即係帶翻出去諗嘅時候，其實佢亦都係好重要，對於佢哋2個仔女好重要，個仔女對佢嚟講亦都係好重要，相輔相成嘅，所以唔可以任何一方都可以係離開。咁佢都係好反省到，即係有時候要珍惜咯，即係有時你我嘅爸爸媽媽其實真係都係咁，即係可能即係亦都係咁緊張自己咁樣嘅，即係好多呢啲嘅始終係感性啲嘅女性，咁變咗好多每次做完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多呢啲嘅反省咁樣。嗰個係一個中年男士咧，咁其實佢就坐完監嘅，咁因為隻腳受傷就去即係醫院嗰度求診，咁但係喺佢即係佢又覺得啲屋企人已經放棄咗佢啦，喺佢嗰個又因為有病啊，所以咧就導致到咧佢就去天台嗰度咧就企圖自殺，一路了解咗佢背景，咁跟住咧就俾咗好多佢現實入面可以選擇嘅情況去揀啦，亦都分析咗屋企人點樣關心佢之後咧，咁佢開始咧就軟化咁樣就翻落嚟。咁我仲記得當時即係當我哋伸出隻手出去嘅時候，佢就好主動咁樣捉翻。譬如好多拯救嘅隊伍，例如消防啊，或者其他前線嘅我哋其他嘅同事，可能係千鈞一髮咧係將佢捉入嚟。但係我哋談判咗嘅工作咧就唔同，就等於我哋伸咗隻手出去。係由佢去主動去握翻我哋隻手，慢慢行翻入嚟。所以我仲記得佢翻入嚟咧，就講咗聲多謝。即係佢多謝咧，就唔單止我嗰刻咧，我感受得到咧，就係佢覺得唔單止話佢嘅生命冇結束，而係咧即係多謝佢俾佢原來佢係有好多機會去選擇。咁我成日即係當嗰一刻開始咧，我就覺得我哋自己咧就係出現咗咧一啲即係有意圖去尋死嘅人咧，就係其中一個機會。當佢真正結束自己嘅生命咧，就乜嘢機會都冇。